親愛嘅天父，我哋以出埃及記第6章嘅經文嚟到你嘅面前默想祈禱，求聖靈開啟我哋心靈裏邊嘅眼睛，使我哋能夠明白並且能夠遵行當中嘅道理。嚟到出埃及記第6章，其實呢度係回應咗第5章最尾嘅幾節經文，就係記載咗摩西被以色列嘅長老去責罵。喺出埃及記5章21節，就向他們係摩西同亞倫說：願耶和華監察你們，施行判斷，因為你們使我們在法老和他臣僕面前有了臭名，把刀遞在他們手中來殺我們。以色列嘅長老就話：願意耶和華去監察你哋，就係摩西同亞倫，因為你哋現今令到我哋更加受苦。然後5章22節，摩西回到耶和華那裏說：主啊，你為什麼苦待這百姓呢？為什麼差派我呢？23節，自從我到法老那裏，奉你的名說話，他就苦待這百姓，你卻一點也沒有拯救你的百姓。摩西就去到神嘅面前問神：點解你唔出手好地地？現在你出手就令到佢哋受更大嘅苦呢？喺本章嘅第1節，耶和華對摩西說：現在你必看見我向法老所行的事，使他因我大能的手放以色列人走，因我大能的手把他們趕出他的地。呢句話當然唔係馬上就發生，呢度神就係話現在你就會開始睇見，其實係話好戲在後頭，現在先係剛剛開始，最後你一定會睇到佢哋要放你哋離開埃及嘅。喺本章我哋思想3個方面，第一就係神係守約嘅神，第二就係神對人嘅約嘅內容，第三就係別人嘅反應同埋現實嘅情況對信心嘅影響。首先，神係守約嘅神，喺本章神用咗5次講我是耶和華嚟到講解佢係一位守約嘅神。呢度神亦都特別提到佢話：至於我的名耶和華，喺6章3節嗰度話：我未曾讓他們就係列祖知道，因為亞伯拉罕、以撒、雅各都知道神係全能的神 El Shaddai， 但係神嘅名耶和華佢哋係唔知道嘅。呢度嘅意思係話神一直冇將佢呢個我就是自有永有我是呢個名字嘅意思去告訴列祖，因為神係我是係自有永有嘅，所以佢所立嘅約佢必然係會信守到底。呢個約最終一定會達成結果嘅，係呢個名字嘅重點，因為神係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神。佢同摩西講緊說話嘅同時，佢其實亦都已經處身於時間嘅盡頭嘅終點嗰度。縱然亞伯拉罕佢哋唔知道神呢個名字嘅實況，但係憑着佢哋與神嘅深入交往、互相認識，憑着信心，其實佢亦都已經領略到呢方面嘅真理。亞伯拉罕佢必然係都能夠全心去盼望相信。喺希伯來書11章10節嗰度話：因為他就係亞伯拉罕等候着那在有根有基的城，就是神所設計和建造的。亞伯拉罕對神係有完全嘅信心，咁樣何況係現在嘅以色列人同埋摩西，佢哋係明明聽見神親口咁樣講，佢哋係應該已經知道。因為神已經明明白白將佢自己呢個屬性話咗俾佢哋聽，並且喺呢度神係用咗5次去講我是耶和華嚟到強調佢必然會守約嘅。佢點解會守約呢？原因係本章嘅第5節，我聽見以色列人被埃及人奴役的哀聲，我就紀念我的約。佢係見到埃及人去奴役以色列人，佢聽到佢哋嘅哀聲，佢就紀念佢嘅約。而喺呢度講到神必然會守約之後，喺本章嘅14至27節就好巧妙咁記載咗亞倫同埋摩西嘅家譜。記載呢個家譜嘅原因，其實係要去計一條數，呢條數亦都係要凸顯神佢係記起咗呢個約，意思係佢亦都必會守呢個佢所記起嘅約嘅。但係喺呢度需要有一啲嘅思考同埋講解。喺本章嘅16節，以下是利未的兒子按着家譜的名字：革順、哥轄、米拉利。利未一生的歲數是137歲。本章嘅18節，
哥轄的兒子是暗蘭、以斯哈、希伯倫、烏薛。哥轄一生的歲數是133歲。本章嘅20節，暗蘭娶了他父親的妹妹約基別為妻，他為他生了亞倫和摩西。暗蘭一生的歲數是137歲。呢度產生咗一個錯覺，彷彿從利未傳到摩西就只係經歷咗3代人，摩西屬於第4代，將呢3代人嘅代表就係利未、哥轄同埋暗蘭嘅歲數加起嚟，彷彿就做出咗大約有400年嘅結果，係要對應喺創世記15章13至15節，神喺立約嘅時候向亞伯拉罕提出嘅4代人，共有400年。佢哋將會喺埃及受苦嘅呢個必經階段，神好可能係因為睇見咗以色列人現在所受嘅苦，就記起咗佢立約嘅當時提及過呢啲嘅說話。但係我哋試想想，從雅各最起初嘅70人，用咗4代嘅時間，能夠衍生出成為咗200萬人嘅一個族群，係並不可能嘅。另外，創世記46章11節顯示，利未同埋哥轄係喺未到埃及之前已經出生嘅，咁樣佢哋嘅137歲同埋133歲就唔能夠全部計算喺埃及嘅時間之內。如果呢度列舉嘅係連續嘅3代人，佢哋嘅歲數亦都應該有重疊之處，就唔能夠咁樣直接將佢哋加起嚟作為一個總和。如果咁樣計算嘅話，3、4代人最多只能夠達到200多年，而並冇400年嘅結果。究竟呢度問題係出咗喺乜嘢地方呢？原來聖經喺呢度並唔係使用科學化嘅方式去表達，意思就係聖經並唔係採取每一代準確嘅年數加起嚟嘅方式，而係使用咗一個籠統嘅講法，只係抽取咗3代之中比較有代表性嘅人物，就係利未、哥轄同埋暗蘭，將佢哋嘅總年數籠統咁加起嚟，連同摩西，當時佢係80歲，屬於第4代，係要對應喺創世記15章13至15節，神向亞伯拉罕提出4代人共有400年將會受苦呢個講法，從而帶出神係記起咗佢立約時所講過嘅話呢個重點。其實學者再參考其他嘅經文，估計當中相隔應該係有10代人，而並唔係3代人嘅。大概嘅解釋應作如下幾個重點。第一點，希伯來文裏邊係冇任何一個字可以用嚟表示我哋今天所謂嘅祖父或者曾祖父，又或者孫子或者曾孫。因此喺希伯來文唯一能夠用以形容先祖嘅字，就係希伯來文嘅父親。亞伯拉罕係被視為我哋嘅父親，同樣喺兒子嘅記載亦都係一樣。譬如本章嘅16節提到利未眾子係革順、哥轄、米拉利，傳統上認為呢3位係利未嘅兒子，但係喺本章嘅18節提到哥轄的兒子暗蘭、以斯哈、希伯倫、烏薛，呢度哥轄係被視為利未族嘅一個分支嘅族長，係稱為哥轄族。而暗蘭、以斯哈、希伯倫同埋烏薛可能並非哥轄嘅親生兒子，而係哥轄族嘅後裔嘅族長。希伯來文常以兒子去表示後裔嘅。如果係咁樣，呢度可能係包含咗幾代人。另外，根據民數記3章28節對哥轄家族嘅人口普查，算出當時男丁嘅數目，年歲大於1個月以上嘅，共有8600人。如果從利未到摩西之間只有3代，咁樣表示佢哋平均每一代生產咗有2000多人，呢個係並不合理嘅。無論如何，由起初利未同埋哥轄2個人用咗3至4代，就衍生出8600人，係一件不可能發生嘅事。幸好我哋從歷代志上得知一啲較完整嘅族譜嘅例子，係可以作為參考嘅。呢啲嘅族譜顯示出雅各嘅眾子與摩西嘅年代已經相隔咗9代或者10代。例子之一係歷代志上7章25節至到27節，係以法蓮與約書亞之間係有10代嘅。例子之二係根據出埃及記31章2至11節，比撒列佢係負責設計會幕嘅。喺歷代志上2章1至20節顯示佢係雅各嘅第7世孫。
例子之三係民數記1章10節，以法蓮嘅領袖以利沙瑪喺歷代志上7章22至27節顯示佢係雅各嘅第9世孫，所以雅各與摩西之間應該係相隔咗9代或者10代。學者認為與以色列人喺埃及地寄居430年呢個講法非常吻合，即係主前1875年至到1445年之間，平均每代有43年。不過呢度仲有一個容易混淆嘅地方，就係本章嘅18節所提嘅暗蘭，以及本章嘅20節嘅暗蘭係並非同一個人，而且本章18節所提到嘅暗蘭並非摩西嘅生父。因為當中係相隔咗6至7代嘅人。從以上嘅分析，我哋可以知道，從利未到摩西的確係相隔咗400幾年嘅時間。因為喺加拉太書3章17節亦都有提及430年嘅。但係聖靈點解只係抽取咗其中嘅4代，而代替咗原有嘅10代人呢？呢個原因我哋不太清楚。但其實喺遠古嘅近東，對於宗族或者家族嘅譜系嘅記錄，呢個係普遍常見嘅做法，就係常常會將一啲較不重要嘅人物或者輩分係刪除或者遺漏不記載。喺馬太福音第1章，主耶穌基督嘅家譜亦都有相似嘅情況，就係主耶穌基督嘅家譜，其中提及3個14代，其實係撇除咗某啲年代嘅。點解要咁樣做呢？其實我哋亦都係無法解釋，但係相信喺永恆之中，我哋最終會明白，因為以今天我哋嘅頭腦能夠完全理解神嘅做法，亦都係並不可能嘅。無論如何，以上係要表明第一點，神係守約嘅神，並且佢係記起咗約嘅內容細節。第二件事我哋要思想，就係究竟神所講嘅呢個約嘅內容係乜嘢呢？咁樣其實呢個約就係講喺第6至第8節嗰度，神叫摩西去向以色列人說：我是耶和華，我已經知道你哋受奴役，我必然會伸出我嘅膀臂嚟將你哋救贖嘅。所以第一個重點就係救贖。然後第7節嗰度話，以致你成為我嘅百姓，我成為你嘅神。咁樣約嘅第二個重點就係同神建立一個子民嘅關係，一個新嘅身份。第三就係話第8節，我應許咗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土地，即係迦南地，你哋係一定可以進去為業，我會將產業賜俾你哋嘅。喺本章聖經，神一再重複我是耶和華，神就係好似蓋咗一個章，好似蓋咗一個印，確保呢3個應許係會成就嘅。第一就係會救贖你哋，第二就係你哋嘅身份會改變成為神嘅國民，第三就係嗰個土地係會賜俾你哋成為產業嘅。其實呢個約喺以色列人嘅身上，我哋話係叫做舊約，神最終係必然會賜俾佢哋嘅。縱然今天以色列已經復國，但係呢個約係未完全達成。我哋憑着信心知道呢個約最終必會達成。另一方面，對於今天嘅我哋嚟講，我哋亦都知道我哋所相信咗嘅福音，神與我哋所立嘅約係極為相似嘅一個約，我哋叫做新約。喺新約，我哋同樣係被救贖，而呢個救贖係更加徹底，就係主耶穌基督佢喺十字架上去受死代贖，去赦罪，並且佢復活，使我哋有永生嘅盼望。佢呢個救贖係更加嘅徹底嘅。因此我哋將來會有永生，佢亦都會賜俾我哋一個新嘅身份同埋名分，成為咗神家裏面嘅人，亦都與基督一同作王掌權。而最終喺主耶穌基督佢回來嘅時候，教會係會被稱為新娘。我哋與主耶穌基督係會合而為一，成為一個新嘅創造。其實呢度係有一個極大嘅奧秘，到時我哋嘅身份將會改變。就好似呢度嘅以色列民，佢哋嘅身份變成咗神嘅子民嘅身份。我哋作為教會，而我哋教會亦都同樣地會同主耶穌基督建立一個新嘅關係。呢度係約裏邊關於身份嘅第2部分，而約嘅第3部分係產業，
將來我哋亦都會得到一個新天新地為業，我哋會喺新天新地裏邊，天父係會俾我哋有產業同埋去管理嗰度嘅產業嘅。呢個喺主耶穌基督佢多次應許裏邊曾經提及，喺佢嘅比喻裏邊佢講，佢將來係會將一啲城賜俾嗰啲屬於佢嘅人嚟到管理嘅。呢啲係我哋將來必然會承受嘅產業。所以喺呢度我哋能夠了解到，其實無論舊約或者新約呢三個部分，包括咗救贖，包括咗與神建立一個新嘅關係、新嘅身份，同埋我哋會承受產業，都係必然會發生嘅。第三件事我哋要思想嘅，就係呢度人嘅反應同埋呢個環境嘅惡劣，好多時候係會影響咗嗰個真實嘅信心。所以喺呢度嘅6章12節，摩西在耶和華面前說：看啊，以色列人尚且不聽我，法老怎麼會聽我這不會講話的人呢？摩西講呢句說話嘅呢個原因喺呢度嚟講，就係即使神係5次嚟到去講佢自己係耶和華，嗰啲以色列嘅長老因為太愁煩，已經完全不聽啦。佢哋理應係要聽嘅，因為佢哋係神嘅子民。所以摩西就講：看啊，連佢哋都唔聽，法老又點會聽呢？然後去到第6章30節嗰度，摩西又再講多一次：看啊，摩西在耶和華面前說：看啊，我是不會講話的人，法老怎麼會聽我呢？其實呢度摩西所講嘅話，整體嘅觀念着眼點係錯咗，因為嗰啲以色列嘅長老不聽，法老都不聽。但係神仍然係神。呢度話看啊，呢個表達方式好有意思。究竟摩西佢係點樣去看嘅呢？看啊嘅意思就係神，你嚟睇下啦。所以看啊，我係唔會講話嘅人，我去到佢哋面前，我講佢哋都係唔會聽嘅。原因係因為當時嘅摩西用咗佢頭腦上面嘅思考能力、分辨善惡嘅能力去看，同時亦都係帶着自己喜歡或者不喜歡嘅情緒去看，而卻並唔係以心靈嘅眼睛去看。佢係用咗佢頭腦裏面嘅判斷，就係其實喺客觀情況嚟講，佢點樣講佢哋都係唔會聽嘅。但係佢冇考慮到一個真正嘅真相，神係嗰位自有永有嘅神，神係嗰位大能嘅神，神係嗰位無所不能、無所不知、無處不在嘅神。佢所做嘅必然能夠扭轉整個局面。如果摩西佢憑着信心去看呢件事情嘅時候，佢就不會發出剛才嗰句話：看啊，佢哋咁樣咁樣，而看啊，我係咁樣咁樣。其實喺神嘅手裏邊係冇難成嘅事，喺神裏邊係並冇不能成就嘅事。如果我哋憑着信心，我哋就不會講出呢啲愚蠢嘅說話。而且反過嚟講，摩西佢應該講：看啊，你係大能嘅神，必能夠戰勝法老。看啊，我雖然不會講說話，你卻係必然會加給我能力，去成就你所要成就嘅結果。其實喺我哋日常嘅生活當中，我哋同樣都會遇到好多令人灰心喪志嘅情況，亦都好多時別人嘅反應都係令到我哋灰心。但係如果我哋定睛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我哋定睛喺呢位全能嘅神天父嘅身上，我哋亦都定睛喺嗰位能夠加能賜力俾我哋嘅聖靈身上，我哋就不會以呢種灰心嘅心態去看呢啲嘅事情，亦都唔會講出呢啲灰心喪志嘅說話。我哋應該講：看啊，靠着那加給我們力量的，我們凡事都能作成。默想祈禱，奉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